今日去咗屋企樓下我阿鋪頭度剪頭髮，咁啊要撳一張飛啦，跟住就係、應該係呢一個係幾多錢啊？1870日圓，咁可能就要我想再剪短啲，就要再加呢個550日圓，但係唔知佢有啲咩包，俾我睇下先。呢度剪頭髮佢有個嘢黐住喺嗰個布度，香港咧呢個喺嗰啲係坐產車嗰啲位咧，佢會有一個掃，佢幫你掃嗰啲位，可能驚敏感定係唔知咩整。而家就喺度整緊，就係要打落呢個嘢度，係啦，就喺度教我哋開始好多根字，我嗰陣會睇嘢，就係因為我係揀咗個最薄嗰個，所以佢就好似睇書咁樣喺度睇。第一次整到咁短，好似剃光頭咁樣，而家就睇緊。呢個係香港我都未體驗過，就係佢幫你點講啊？幫你將嗰啲耳仔毛啊，一日都會咁樣剃埋佢，好搞笑。你見到喺度拍，又係，咦？點解你會拍嘅咧咁啊？因為喺香港剪頭髮，剪百零蚊都冇呢啲服務，好有趣。拍低佢先。咁最後就整咗2420日圓，即係82蚊啊！就剪咗咁嘅樣，係搞掂，清爽。